糯米酒咧，首先就係要將啲米洗乾淨佢，洗到啲水比較清，咁就差唔多啦。最少洗3個水咧，嗰啲糯米嗰啲水咧就清嘅，咁就好啦。嗱，洗到呢啲水清清澈澈，咁就多啲咁多水，將佢浸過夜。OK， 水滾之後就擺落去篤幾個窿，就篤幾個窿透氣，係咪？水滾之後擺落去幾個窿透氣，然後就冚住佢啦，冚住佢蒸30分鐘 ，OK。將佢成餅倒過嚟呢個，倒過嚟呢個碗度嘅 ，OK。黐住啊！要攞嘢刮咗佢出嚟。開佢攤凍。OK， 啲糯米咧蒸熟咗之後攤凍到大概40度以下咧，就可以開始擺呢啲紅谷米落去啦。將佢溝勻佢，唔好太高溫度啊！要40度以下先得啊！如果唔係咧，會將啲紅谷米咧嗰個發酵燙到死咗，就唔可以發酵啦。所以咧係最好就40度以下咯，或者凍啲咁多都唔怕，但係就唔可以超過40度。咁樣將佢撈勻佢，個份量咧，我會喺最後寫喺個最後嗰度個 video 最後，即係落幾多份量，我會啲材料啊、啲份量啊，我會喺最後個 video 嗰度就寫喺度嘅。
樣樣寫清楚嘅啦，到時大家就一睇到最後就可以有個 recipe 啦。OK， 而家咧我就將佢 mix 好先，就喺呢度，亦都係。溫度係好 perfect 嘅，30度between而家，唔凍暖嘅就最好噶啦，溝呢啲紅谷米落去，最好就將佢打散佢，等佢入均勻。我好似整咗係大概4磅幾米，出嚟就有咁多。4磅幾，4磅多咁多。今日釀紅谷酒，我就用呢個大樽啊，呢個大樽有2加侖多嘅。首先就係要將佢洗乾淨，用啲滾水消毒過。而家擎乾咗水啦，我就擺喺個底度，擺啲紅米谷落去先。個底度擺咗啲紅米谷，喺個底度。呢個樽有成2加侖。溝好嗰啲米就擺落去，然後就入埋呢啲落去啦。總共4磅有多，哇！差唔多1樽。溝勻咗之後咧，就繼續入樽啦。呢個係第2輪嘅。好咗之後入咗樽就加水啦。而家我4斤多啲嘅糯米，就加8斤啲水，凍開水啊要加8斤凍開水。OK， 加夠咗水之後咧，就冚住佢，唔好密封，係咁樣冚下。裝好咗啦，啲水又加夠啦，就而家就定得佢到聽日咧，又要攪下佢。攪嗰陣時候咧，嗰啲工具咧一定要消毒，每日都要攪，起碼攪1個星期後先再密封。OK， 今日就係到此為止。To be continue。
Thank you for watching。紅谷和糯米酒咧，經過一日嘅發酵，已經上到嚟呢度啦，由呢度成4寸啦。而家咧就要攪拌佢啦，要每日都要攪，等佢均勻發酵啦。將啲酒糟攪勻咗之後咧，咁咧就冚翻個蓋，唔使密封㗎，要等佢有啲氣頭，咁樣再吸翻住下佢。聽日咧又繼續搞就得嘅啦，即係起碼要整1個星期。